點解男人要錫女人？因為男人錫女人最大得益者係男人咯。如果你成日令到個女人忍氣吞聲嘅感情咧，一定唔會長久嘅。啲男人咧唔好趕出嚟反駁我先嚇，你一定會諗起，哇，邊個冇脾氣啊？係咪先？你個格局要大啲。女人就係天生感性、敏感、缺乏安全感同埋依賴性好強，佢不斷要做好多嘢去證明對方係咪愛佢。如果你一直都係咁錫佢，呢啲就係你對佢愛嘅信號。只要佢真切咁樣感受到呢個愛嘅信號啊，真係死心塌地、心甘情願，乜都得啦。相反，如果你經常冷落、忽略佢嘅感受，表面上佢係唔會同你吵鬧，但係心裏邊佢會積壓住好多委屈。當呢啲委屈一路積壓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，少不免就會有一場大災難。小則同你嗌場大交，大則直接走人。所以記住，唔錫女人對我哋男人嚟講好蝕底。